你快啲俾佢哋豪俾你幫我，快啲啊，快啲！咩啫？同我切薑，唔好講咁多。我唔識㗎，我滾啊！你頭先真係唔鬧唔得爽嘅真係。我八仙飯店嘅店主啊！你幫我切埋喎。跟住咧，佢係嘥啲，佢淨係要呢個啦。好似借咁啊！跟住出嚟切片啦，跟住你咪搞埋佢啦。切片啦，我餵埋你食好冇啊？美女廚房梗有好嘢食，今晚勝出嘅美女廚神有機會得到香港餅食手信專門店送出嘅購物禮券，總值1萬蚊嘅。我哋今日有2個影帝佬，好榮幸啦，可以咧得到呢個張家輝嘅影帝咧，選完出嚟就幫我切薑咯。冇嘢講啦。啲人好努力。嗱，我覺得咧閃呢個活動啊，呢個環節係，我覺得如果俾我嚟講係最易整嘅。真係㗎？係。我諗閃呢個環節咧，就好似阿張家輝嘅演藝生命一樣咁頑強嘅，剁極佢都仲喺度喐緊。係啊，佢話死咗。周仲你真係炸閃啊！泰國菜啊？唔掂啊？唔係啊，熟啲先啦，我費事食到生奶。喂，哇！呢邊奇景啊呢邊。係不如加啲酒嚟。阿輝要阿好似大陸嗰啲炸蛇咁，好似靚仔換牙咁黐到一嚿嚿樣，咁。幾粒。哇！家輝你直情落手落腳你。佢頂我唔順啊！佢整咗幾條鼻屎咁樣。講咩啊？咩啊？呢啲鼻。人哋整俾我食㗎嘛，你又搞震。啲鼻屎。你咁呢個都要散雜佢喎。我諗住難食啲最多係。你話你散雜佢啫，呢啲散就好切好多添啊！靚呢邊上碟啦已經。啱曬嗬。你哋真係要快啲啦！即係你多咗有先。喂，靚上碟啦！估都估唔到咧，大家。真係。我都係。唔係啊！就咁嚟蒸啊？唔使錄一錄啊？得唔得啊？喂，要攞一錄㗎。係啊，佢話要啊。我阿媽教俾我。奇蹟出現啦！如果唔係我都散啦，我教得出已經係奇蹟啦。你到最後咁樣，唔係拌兩條粥，拌菜、拌位、拌好靚㗎，係嘛？你有啲青綠嘢喺度，乜你幫我呃你㗎嘛？凡啲西人好中意擺埋啲西嘢㗎，你明唔明啊？揾我手啊！你睇下一個西人咧，我知你點解中意阿知咧我夠西啊！翻屋企食中菜啊你！喂，點解呢邊變咗咖啡煮嘅喂？整孖埋佢啊！整蒸埋佢，一齊㗎嘛，我哋一齊點得㗎？哇！呢邊靚靚有另一位影帝幫手啊！係。唔係你估？其實我覺得我哋今日大家都好忙，周圍走。今日好似係咁多集最攰嘅一集。係啊！哇！呢邊靚靚完成咗啦，好嘢！嗱，今次真係自己獨力支撐。呢啲先叫 pro 啊！真係。忍唔住啊！好勁啊！不如我煮過啦，你過嚟啦。咁幾嚿嘅真係。我點解今次啲冬菇冇上一輯咁大劑嘅咧？家輝啊，我如果咧咁都入到決賽咧，你會唔會做我幫手㗎？幫啊！誒食到呢餐唔瓜老襯先啦。冇啦，唔會㗎，冇事㗎。盤龍鱔啊！呢邊有。蒸佢。好嘢！哇，嗰個淨蛇碌，好咧，靜靜。炸蛇碌，炸蛇碌，搞掂。呢個就係家輝整啊，盤龍鱔。加輝整未？係啊，就係家輝整嘅。1、2、3，唔好笑，唔好笑。我加啲油落去。係咪先？整污糟咗，處女線。叫做唔死一身殘。成日都哎呀，係咁樣。阿媽，哎呀，我想喊啊！原來我識煮嘢喎，咁瘦嘅條線，我條線好手似我。揾人幫你手啦，你邊夠力啊？但 OK 喎個味 OK 係嘛？ ，OK 喎，扮牙添喎，跟住咁牙刷可能有啲伎倆嘅。係嘛？我都話有啲混嘅啦。喂，我覺得最易係咁嘅啫係嘛？得唔得？不過啲鱔咧，其實可以俾啲肥大啲嘅。得喎，煮齊頭。得得啊！真係得喎。阿 K 咧？幾好。阿 K 咧？做咩？你哋而家食緊我嗰個啊？係啊。佢又唔係太鹹，佢又唔係太油，佢又啱啱好，又唔會太過熟，又唔會好生啊！有彈牙，彈口。我真係俾你激死喎！我會有少少太囂啊個樣。真係仲覺得彈牙嗰下真係係咯，激死人喎！爆冷唔通今日？都得喎！啊真係啊！爆冷喎，處已有。哇！我好開心啊！今日我真係好開心啊！你話我哋呢行咪靠運，你話靠咩啊？靠運啊！我阿媽，我真係得咗，我真係好開心，我真係冇諗過自己會煮到。好味喎，真係。張智霖，唔好再成日話我冇用啦。
好，嗱，我比較保留啲啊，唔好意思，留翻少少餘地做人。我做人就冇乜餘地留嘅。耶！我為你，大傑，真係好有驚喜喎。嗱，專業都俾10分，我冇可能唔俾10分啦。勁啊，即係我真係一向都公道，好食好食，唔好食就真係負分嘅，但係真係冇得傾，10分啊真係，爆冷啊！好嘢，靚靚，決賽見，決賽見啦！真係咁鬼衰切好味，真係好味，真係好味。點咁樣嘅？多謝多謝多謝。真係。哇！即係咩叫做囂啊？我呢碟餸嘅名叫做家輝碌碌笑哈哈。家輝啲手勢好好啊，你哋試下 OK 㗎。係咪真係 OK 㗎？係㗎。喂，阿家輝，我真係話俾你聽，你真係累死人啊！佢個絲真係好食啊！你真係你咁樣切係唔得個口感，你自己試下個絲真係彈牙嘅。你又話我而家咁切唔得，但係我話覺得你睇咩切到咁樣？都相當唔錯啊！我唔計呢個，嗰個我當係張家輝煮嘅，我淨係食你嘅絲。敏芝嗰啲絲都整得好味啦，係因為啲絲襯到起嗰個 body，所以好味啫。得。再加埋個豉油 O K 嘅喎，係太多鹹又太鹹，太多個豉油鹹咗少少，太多豉油又太鹹。但係 O K 嘅，你係咁咬 O K 嘅。但係個問題，頭先你嗰啲血咧咪擠喺上面嘅，你而家竟然係將佢倒翻落去啊！入邊係生㗎，你睇下，喂，頭先你係點樣整啊？你係炸炸定血嚟㗎入邊。我係揾啲水蒸咯。你如果用蒸係唔夠時間啊，一定你咁樣切一定入邊會生。就會有點解嗰啲絲會好食就係因為佢夠薄。哦。就會入咗啲味，入咗啲味我覺得係好味嘅都，所以唔會太差8分。扣咗少少分，係因為太鹹。好啦，我俾呢個分數好明顯啊！一睇咧，大家就知道咧就係呢啲叫偏心啦。我終於有一個。但係有個暗語喺度嘅，暗語就係硬食。多謝秋生。本來我覺得應該俾20分嘅，咁但係。兩個影帝俾10分，有20分。咁今次亦都係比頭先第一味係進步咗好多，所以我俾8分。多謝你，小峰。咁但係個味道我覺得得嘅，咁所以我都鼓勵翻7分。多謝你 ，Emin。好碌得。唔食得。好辣啊！ 5分啦。我唔得啊！我自己俾自己扣分先。哇，好辣啊！真係好辣根，好香。但係加個皮啊唔夠脆啊。我家都仲係好辣。食得辣啊嘛。係咯。我覺得都好難搞唔錯喎。係啊，真係唔錯㗎。我即刻打電話。阿靚喺度報喜啊，已經開心到。黐靚。報喜。即係鬧你黐靚，傻瓜。好味喎，我覺得都。係啊。仲啤酒一流喎。真係估。係，其實好好味。不過其實今晚嘅水準真係好高。係咯。好，今晚俾分喎，俾分。真係好食啊 Yoyo。10分。又唔係咁啊嘛？陰陰啊！你要咁。嗰個喺邊啊？報喜啊！佢都報喜啊！所以話做人咧唔好咁囂咧，一山還有一山高。10分。多謝。我咧就覺得明嘅。我都係覺得俾呢個分數。多謝。抖音添開始。你會唔會感動到流淚㗎？哇！咦？哦，爆燈啦！真係爆燈喎！爭你一個就爆燈㗎啦！全靠最後嗰兩粒辣椒我冇講到分㗎嚇。頭真係10分啊！真係絕哇！滿分啊！全靠我最後嗰兩粒辣椒啦！好味。哇，真係好味，堅啊！真係唔激動啊！好味，真係好味。好味，好味。